歡迎大家先。咁我哋而家開始咧，首先咧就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辦機構先啦，就係大家睇到嘅呢個全康情緒治療綜合中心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辦機構啦。咁我哋全康咧喺呢個咧新界西咧已經有咧超過咧17，我哋嚟緊18年嘅歷史噶啦。咁我哋咧全康咧喺呢一個咧新界西咧第一間綜合咗醫療啦、教育啦，特別係幼兒教育啦，同埋心理輔導嘅一個服務平台嚟嘅。而我哋嘅宗旨咧就係大家圖所見到嘅5H啦。首先咧，我哋關心大家嘅 health 健康，呢度唔係講緊身體嘅健康咁簡單，仲有心靈嘅健康，兩樣健康都好緊要嘅。如果兩樣都健康咧，咁梗係 happy 啦。第二個 H。第三個 H 咧就係 harmony，就係同我哋咧身邊嘅人啦、事啦，同埋個社會嘅和諧。我諗大家呢幾年咧都係好重，即係知道佢個重要性。咁第二咧就係希望 hope，我哋咧有咗咧呢一個咧和諧啦、快樂啦、健康，咁梗係充滿希望啦。最之後。但係亦都唔係最微末嘅咧，就係我哋嘅家庭啊！每一個人咧都走唔出家庭嘅，咁我哋咧就希望咧喺呢5個方面咧，為大家咧提供咧有效嘅支援嘅。咁今日咧就係專家傾下偈，專家傾下偈咧係一個咧我哋每一個月都舉辦嘅網上嘅一個呢個免費嘅課程。每一次咧我哋都會揾咗嚟咧各個領域嘅專家。等咧專家咧話俾我哋聽咧，佢讀咗咁多書之後咧，將佢最精華嘅一啲嘅理念啦，佢哋嘅技術所在咧，點樣落地咁樣咧，話俾大家聽喺日常嘅生活度咧可以應用到，而咧綜合咁樣提高咧大家生活各方面嘅質素嘅。咁咧通常咧我哋揾嚟嘅專家，要麼咧就好有知識性嘅。即係講好多好多我哋唔知啊，好新奇嘅知識，要麼咧就好實用嘅，又或者咧就好有趣嘅。今日咧我哋揾嚟嘅專家咧就集3樣嘢於一身啦。咁咧我諗咧大家嚟得到都知道我哋今日講乜㗎啦嚇。咁咧我咧就我哋睇翻個樣先，同事係收啊，hello 嗱，我身邊咧就係 Simon Sir， 咁佢今日咧。就嚟講 STEAM， 咁咧呢個詞咧，我諗大家如果有小朋友咧，一定聽過嚇，冇小朋友都周不時喺個街度見到啲 poster 啊咁樣，咁咧呢樣嘢咧好有趣，亦都好實用，但係咧佢係涉及好多好深奧嘅知識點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 Simon Sir 嚟同我哋咧深入淺出咁講下我哋應該點樣去應用喺我哋生活上邊啦。咁啊 Simon Sir， 因為你實在呢個資歷太深啦，請你自己講啦，我背唔嚟啦，介紹下自己先。咁首先多謝 Connie 嘅介紹先啦，亦都多謝全康情緒治療綜合中心係揾我嚟啦，去講講關於 STEAM 呢個究竟係咩嚟咧？咁我相信咧，大家都係好有興趣想知咯。就或者我係預備一個 PowerPoint， 咁或者我係啦，嗱，我講今日點做先。首先咧，Simon Sir 咧就有一個好詳盡嘅 PowerPoint， 咁咧大家就留心聽，因為咧裏邊咧都涵蓋咗各部分嘅。咁咧，但係因為咧裏邊嘅嘢實在太豐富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嘢咧想深入地了解下咧，等我哋完咗個 PowerPoint 可以問嘅。係冇錯。係啦，但係中間點咧？我突然間聽到呢樣嘢，我又突然間諗起啲嘢，咁點咧？打住字落我哋個聊天室度先，係啦，因為咧大家打字要時間嚇，亦都要組織下言語，咁打住字咧就留咗喺嗰度，咁到呢個PowerPoint 講完咗之後咧，咁小妹咧就會做大家嘅嘴替啦，就幫大家咧問出呢個問題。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想自己問，問得唔夠深入啦咁樣，咁咧請大家舉個手，咁喺個聊天室度舉個手啊，唔係只要舉個手啊，咁咧就開咗你個聲。我到時咧就點名啦，咁大家咧到你嗰陣時咧就開咗個聲，最緊要開埋個鏡頭。如果我見唔到你個樣咧，我就當你唔到噶咯喎，咁咧到時咧你自己問，咁咧就可以咧有效咁樣同阿 Simon Sir 互動下啦，係啦。咁嗱，大家知道一個程序噶咯喎，咁我哋而家開始個 PowerPoint 先，阿 Simon Sir 你好啊，係 share 個 PowerPoint 先，大家留心聽啦，係啦，我哋會瞄晒，到時咧到大家出聲嗰陣時，我一定開翻個咪俾大家講嘅，好。好啦，嗱，咁我哋就而家開始睇睇呢個 PowerPoint 啦。咁咧就
首先咧，好第一件事介紹我自己先啦。咁我就喺理工學院製造工程系工程商業系碩士畢業啦。過往30年裏邊咧，都從事過教育玩具嘅設計啦、製造工程啦，同埋一啲項目管理。亦都曾經係一個部門主管啦。咁至於而家咧，就係其中一間國際學校裏邊嘅 STEAM 嘅項目嘅導師。亦都係大灣區STEAM 項目嘅比賽嘅導師啦，喺香港港專亦都負責 Technology Innovation 啦。咁自己亦都係自創咗一套 3D 打印嘅教學啦，就俾唔同嘅中小學去使用嘅。咁咧就我哋講緊 STEAM，大家都好想知道咧，STEAM 究竟係咩嚟嘅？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叫做介紹翻 STEAM 嘅教育啦，同翻傳統嘅教學咧有啲咩分別嘅地方嘅？咁咧STEAM 咧係一個跨學科嘅教學嘅模式嚟嘅。咁即係相等於我哋而家中學、小學學緊嘅喺學校裏邊嘅，都係屬於一個教學嘅模式。不過佢唔係跨學科，佢係一個係即係單學科嘅教學嘅模式。而STEAM 嘅教育咧，佢係運用咗一個沉浸式嘅教學啦，去引導學生去學習啦。當中會有一啲學習嘅工具啦、軟件啦、硬件啦。咁必須要透過乜嘢咧？透過嗰個學生咧自己親手去做啦，親手去練習啦，然之後先至係喺裏邊咧係吸收一啲唔同嘅學科嘅知識，同埋咧佢哋學識點樣去過程當中咧學識點樣去用嗰個批判性嘅思考，從而咧係令到佢哋喺學習當中裏邊咧培養出咧自己去學習。咁咧或者講講 STEAM 教育裏邊嘅範圍究竟係點咧？STEAM 係點組成出嚟咧？就係由咗第一個咧自然科學 science 嘅第一個字 S 啦，第二個字咧就係 technology，就係我哋講嘅科技啦 T 啦。另外咧就係講 engineering 工程學上高嘅嘢。另外咧有包括咗藝術啦，就係 A 啦。就跟住落嚟咧，我哋有個叫藝術啦，就係攞英文嘅 art 嘅 A 啦。跟住就係有數學 mathematics， 就攞個 M 字啦。咁呢個咧5個大嘅學科範疇嘅第一個英文字母咧，就構成咗 STEAM 呢個字啦。所以我哋成日都講係STEAM 嘅教育 ，STEAM 教育其實係有5樣大嘅範疇喺度嘅。咁至於點樣去分辨咧？咁我就有一個好簡單嘅一個簡單嘅一個slide 咧，話俾自己聽啦，話俾大家聽啦，係點樣去分辨出嚟咧？例如咧，我哋經常都會用到嘅就係我哋嘅手提電話啦，係咪？咁我哋點樣分佢有啲乜嘢嘅 STEAM 嘅元素嘅咧？第一樣就講關於 science 嘅話咧，我哋就會講嗰個手機究竟係用啲乜嘢物料嚟製造啦？例如佢係咪用塑膠啦，或者佢係咪用金屬啦？第二個咧，佢究竟用到啲乜嘢嘅科技咧？就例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係咪有 WiFi 㗎？究竟我部手機係用4G 啊，抑或5G 啊，嚟傳送啲歌仔啊，或者係嗰啲影片嘅咧？咁樣咁呢個就屬於 technology 嘅部分啦，科技嘅部分啦。咁工程係點算啊？工程係原來我哋就更加要係仔細少少嘅，就例如你而家用緊嘅手機嗰個屏幕嘅 LCD 嗰個屏幕究竟係幾大或者幾細，我哋就會有個尺寸去限制佢啦。至於喺藝術方面，我哋又係點樣去做分野咧？咁我哋喺手機上高裏邊咧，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藝術嘅元素放咗喺度嘅，例如佢嘅顏色啦，或者你而家見到一啲我哋叫做一啲叫 icon 裏邊嘅設計啦，或者你係嗰個手機嗰個面板你所擺嘅嘢喺個面板嗰度
嗰個 layout 究竟點啦，都係屬於 art 嘅範圍嘅。另外一個就係話，我哋用 mathematics， 我哋點樣 apply 落去咧？我哋喺 LED 嘅 panel 嗰度咧，我哋就會用一個數學式去計算你嗰個精密度啦，就個 resolution。例如你而家嗰個手機嗰個屏幕只係用緊1024乘咗768個 dots 去顯示出嚟嘅。咁當然咧，我哋會而家嘅手機係會更加高啊。咁呢個只係一個初步介紹，話俾大家聽。喺我哋現實生活當中，我哋點樣係睇到呢啲嘢同 STEAM 係有關係嘅咧？咁由 STEAM 嘅教育對於小朋友嚟講，佢又可以成就到啲乜嘢咧？咁呢度咧，我只係介紹咗幾個項目俾大家去望一望嘅啫。咁咧一陣間我哋會有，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我哋可以提出嚟。喺個教育裏邊咧，我哋咧係訓練到小朋友咧，佢可以有機會遇到挫折嘅原因，佢喺做嘅時間可能有失敗嘅情況出現。當失敗嘅時間咧，佢哋係需要咧係運用佢哋學到嘅知識啦，或者係導師嘅引導啦，然之後作出去思考同埋判斷，然之後係揾出解決嘅問題。咁即係話咧，喺過程當中裏邊咧，係令到小朋友咧係除咗係可以學到點樣去解決問題之外咧，從而咧亦都會得到咧點樣去應對佢哋嘅挫敗嘅時間咧，點樣去處理嘅。咁喺我嘅理念裏邊咧，我哋就係去建立小朋友佢自己自我學習嗰個發動機。當一個小朋友咧，佢願意去投入 STEAM 嘅學習裏邊嘅時間咧，佢就會係同其他小朋友咧一齊互動啦。咁互動嘅裏頭咧，裏邊咧，佢哋想學更加多嘢嘅時候咧，佢哋會產生嘅內在嘅動力出嚟咧，去揾一啲方法，揾啲一個方式去達到佢哋想學到嘅嘢啦。咁變咗佢哋咧就會有一個積極性會出咗嚟。我哋會透過咗係一班小朋友咧一齊去學習啦，同埋咧會喺學習嘅時間咧，佢哋會係即係毫無壓力底下去做嘅。就同我哋咧喺平時傳統學校裏邊咧面對住老師。然之後一班同學咧一排一排咁坐喺度咧嘅學習模式係唔同嘅。咁我哋咧會係設計咗課程裏邊咧，我哋會有啲任務俾你做啦。佢哋除咗學習之外咧，佢哋根據嘅任務去做嘅時間咧，佢哋會同樣係會遇到有好多要需要解決嘅嘢啦，或者佢哋未知嘅嘢啦，而後佢哋又好想達到成功嘅時間咧，佢哋會繼續去學習咯。咁至於你話喺成個學習裏邊，佢哋學習到啲乜嘢，同埋獲得到啲乜嘢咧？第一樣咧就係咧，父母咧都好經常咧就話小朋友咧冇耐性嘅。咁喺個STEAM 嘅課程裏邊咧，大家一班同學喺度學習嘅時間咧，其實咧同學仔咧就需要咧。係要知道老師、導師俾啲乜嘢佢哋啦，佢哋然之後開始去做啦。同埋咧，佢哋當我學習到嘅時間咧，佢哋係掌握咗其中一個技能。點解我哋話呢個係一個技能咧？就係因為佢哋學咗呢個技能之後咧，佢哋係可以咧屬於佢哋嘅，係唔會有損失嘅。同埋咧，跟住佢哋會有其他衍生出嚟嘅嘢咧。係會係發生嘅，例如頭先講嘅解決問題啦，佢哋做事之前咧係需要有計劃性啦，同埋咧係要理性咁去做啦，就唔係話好似平時咁樣唔理究竟嗰樣嘢做唔做到，佢哋都會叫住去做啦。
因為佢哋喺學習嘅過程當中，佢明白咗有好多唔同嘅嘢咧，佢哋係要知道嘅。特別咧就係我哋要明白咧，每一樣事物係有限制喺度嘅。當小朋友明白有啲事係需要有限制嘅話咧，咁佢哋就唔會即係隨隨便便咁樣去問一啲咧唔啱嘅問題，或者佢哋做一啲唔啱嘅嘢啦。咁可能喺當中裏邊咧，佢哋群體嘅運作裏邊咧，個學習裏邊咧，佢所學到嘅嘢咧，係唔止而家呢度裏邊咁多添嘅。咁我哋認為咧，喺學習 STEAM 嘅學習裏邊咧，係都應該係循序漸進嘅。喺過往嚟講咧，當 STEAM 教學發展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坊間嘅商家咧，就會做好多唔同嘅產品出嚟，而呢啲產品咧，並冇一個周詳嘅考慮，究竟唔同嘅年齡層嘅同學咧，究竟佢應該學啲乜嘢先嘅？咁我哋喺呢度咧，就係經過咗咁多年裏邊咧，我哋睇到咧，未必係一個最好嘅方式。但係咧，我哋感受咧就係話咧，小朋友都應該係漸進咁去學習呢個 STEAM 嘅課程嘅。咁我哋咧喺呢個圖裏邊，我哋見到咧，小朋友喺年紀細嘅時候咧，先學一個叫做 Minecraft 一個咁樣嘅軟件啦，去學習對於立體啦同埋 3D 嗰個模型嗰個認識啦。同埋咧，佢哋可以初步認識一啲程式嘅設計啦，係乜嘢嚟啦？然之後晉身到去大啲年紀咧，就會有 Scratch coding 啦，或者係Embed 嘅 coding 啦。再跟住咧，係大家都會聽到一啲而家咩叫智能家居啦，或者係一啲項目性嘅嘢啦。我哋要運用到microbit 嘅編程啦，再加上咧，有啲外形嘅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3D printing 去幫手，等佢學一個外形嘅設計啦，或者係一啲結構性嘅組合啦。最後咧，我哋會係有呢個無人機嘅教學啦，同埋咧係項目嘅比賽嘅。呢一個咧就係咧而家目前咧喺小朋友最初學習嘅階段裏邊咧，我哋建議佢哋咧係可以運用呢一個 Minecraft 呢個教育嘅版本咧去做一個進入點。咁呢個咧就係呢一張相咧就係小朋友喺上堂嘅時候嘅情況啦。咁特別係想講講咧，就係話咧，小朋友咧，其實喺而家目前嘅狀況底下咧，係好快好早已經可以接觸到咧，就係一啲電子嘅一啲器具啦，或者器械啦。佢哋咧盡早去學呢樣嘢咧，係有幫助佢哋喺以後嘅學校嘅生活裏邊咧，係有適應嘅。咁頭先段片咧就係咧係顯示咗咧小朋友喺上堂嘅時間嘅情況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翻咧喺 Minecraft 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嗰個作品啊。This is the 佢哋可以係好有建設性嘅，同埋咧係做得好複雜添。And then this is the first station. Can you MTR train reach your home? No. No. And then this Why is the not? second station, and
then the last station. 咁咧，坊間咧其實有好多根據咗頭先嗰個 suggestion 咧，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工具，或者係軟件，或者係一啲平台咧，係俾我哋去做呢個 STEAM 嘅教學啦。就好似而家呢一張圖片裏邊啦，有唔同多樣化嘅工具咧，去幫助小朋友咧去學習嘅。好啦，咁又到咗係問答嘅環節啦。哦，完㗎啦！哎呀，我係啊成個沉浸咗落去都唔記得咗。係啦，我哋呢個係沉浸式嘅一個模式嚟㗎嘛，係好多好豐富嘅內容啊！係係，我哋停咗個 sharing 先啦，見翻我哋個樣先。呢個 OK。好，翻返嚟啦翻返嚟啦，歡迎大家啊！嚟我望下聊天室有冇嘢講先？誒，等下先啊，聊天室，有嘅。有嘅，睇下先有冇問題問咗先。哦，請問盡早係幾早？嗱，我將呢個問題展開講，我明白佢問乜。係因為咧Simon Sir 頭先話，盡早咧行入咗呢個 STEAM 嘅環境咁樣，咁即係幾早嘅小朋友可以開始做呢件事情？嗱，其實我 STEAM 嘅課程咧，所裏邊嘅內容咧，所教嘅嘢係同我哋生活上咧係息息相關嘅。因為佢個五大嘅範疇裏邊咧，我哋眼見裏邊，我哋都係已經係有呢個 STEAM 嘅元素喺裏邊。咁你話係幾早嘅話咧，如果我哋係用得適當嘅話，喺小朋友喺遊戲嘅時間咧，佢3歲識得去玩嘅時間咧，其實我哋已經可以將一啲 STEAM 嘅元素係俾小朋友啦。例如小朋友去公園盪韆鞦咁樣，其實我哋係由一個靜止嘅狀態，去到一個高點，然之後再放手俾佢去揈出去噶嘛。咁即係話，其實呢度咧係牽涉咗，如果係深啲嘅話咧，係牽涉咗有數學喺度啦，牽涉咗有工程學喺度喎，竟然係話即係例如 physics 裏邊嘢啦。咁當然啦，咁細嘅小朋友佢係唔知道嘅，但係問題咧，我哋作為家長咧，其實我哋喺呢個時間咧都可以話俾佢聽嘅喎。小朋友佢係好叻嘅，當佢聽到呢啲嘢嘅時候，佢雖然唔識得去表達反應咧，但係佢有聽到嘅，係啦。咁睇下有冇第二個問題先。哦，咁樣。嗱，我頭先我問多少少啊，同一個問題。咁我頭先咧見到個 PowerPoint 裏面咧嗰個課程咧由5歲開始嘅。咁咧其實咧5歲之前我哋都會接觸好多無論係玩具啦，無論係手機啦，各樣嘢啦。咁佢哋咧都係已經係一個終極設計版，我應該咁樣講。你而家見到咧，我見到啲小朋友攞住幾歲大攞住嗰啲遊戲咧，佢哋係設計得好靚嘅，無論係樣啦，嗰個LEGO 啊或者乜嘢啊咁樣，佢哋係設計過晒嘅。咁嗱，你就話後邊有好多STEAM 嗰個咩啦，即係嗰個含義喺度啦。咁我哋對住個小朋友。咁我哋應該用咩引導嘅詞語，令到佢將呢啲嘢裝咗入個腦嗰度，然後咧到時佢哋真係進入咗 STEAM 嘅學習環境嘅時候，佢拎到翻出嚟。嗱，問得好啊！呢個一個問題咧，其實我哋作為家長咧，其實我哋都要與時並進嘅。第一樣嘢，但係點樣為之與時並進咧？就話咧，既然我哋聽到 STEAM 呢個字咧，就好似今日咁嚟參加我哋嘅講座啦，認識究竟 STEAM 裏邊嘅範疇究竟係咩啦？嗰個 S 代表乜嘢啦 ，T 代表乜嘢啦？咁當然咧，就算我講咗呢5個大範疇裏邊咧，其實都未講到係好深入嘅，只係一個好表面式話俾大家聽，有一個咁嘅認識。例如咧，係小朋友喺如果你嘅小朋友已經讀小學嘅話咧，有啲小學咧已經係1年班開始咧。如果係國際學校咧，係 Grade 1就已經開始俾佢哋學習噶啦，就好似我頭先 present。俾大家睇嗰啲學習嘅影片一樣啦，喺 Grade 1已經開始。咁你話喺 Grade 1之前係咪可以俾到佢
知道係咩嘅 STEAM 嚟咧？其實而家坊間咧，如果你去到玩具城啊，或者係咩咁咯，其實都有啲現成嘅 STEAM 嘅教學嘅玩具咧，係售賣㗎啦。咁呢啲都屬於一啲 STEAM 嘅工具啦，其實都可以運用呢啲咁樣嘅工具嘅。咁呢啲工具當然係有佢設計上嘅時候會有佢一啲目標性嘅目的啦。咁如果係家長去買呢啲玩具嘅時候咧，我覺得家長亦都可以咧，作為一個即係學習，即係你喺買嘅當中裏邊咧，都認識下呢一個 STEAM 嘅玩具，佢嘅功能係乜嘢啦。咁然之後咧，再同翻小朋友一齊去學習嘅時候咧，就更加好啦。嗱，我見到咧阿 Joey 咧，佢係無縫咁樣連接我哋今日而家講緊呢個問題啊。唔同嗰個教具咧，例如佢有一個例如㗎，可以點樣融入咧現有嘅幼稚園啊或者學校嘅課程啊？阿 Joey，你話俾我聽，你小朋友幾多歲？係咯，係咪可以開樣㗎？係咪可以開樣？係咪㗎，阿 Joey？係咪可以開樣啊？哎呀，你唔開樣都唔緊要，你答我大概你幾多歲？所以咧，我要睇一睇，因為咧開聲啊，或者開聲會好啲。5至6歲，5至6歲都已經係K3 至一年班噶咯喎，係嘛？哦 K3 噶咯喎。咁嗱，依個年齡段嘅小朋友咧，佢除咗希望融入課程之後，我覺得仲有一個揾小學嘅一個一個時間點喺度噶，係咪？係啊，冇錯。係啦，咁三文 Sir 就麻煩你啦，就呢兩個環境嚟講，解答下 Joey。到底點樣融入去佢而家嗰個課程咧，令到佢真係好掌握啲，或者喺嗰個揾小學嗰度能力高啲咧？嗱，其實喺推行 STEAM 教育裏邊咧，其實係透過咗一段時間啦去推行啦。咁到目前嚟講咧，喺中學啦、小學啦，或者係大專嚟講啦，推行得比較好嘅。咁去到幼稚園咧，而家都開始有一啲係教學嘅工具咧，係令到小朋友係學。早啲去認識 STEAM 係咩嚟嘅？咁特別係喺未來嘅日子裏邊咧，我哋會無論小學、中學或者甚至大專甚至大學咧，都會有好多編程嘅一啲即係學習去出現嘅。咁而家有啲坊間咧，有啲佢雖然唔係用到去真正去進入編程嘅狀態啦，又話佢有一啲類似一啲 block card 嘅工具咧，都可以嘗試去購買嚟咧，去俾小朋友去玩下。咁其實佢哋已經係用咗另一種形式咧，係令到咧 K3 嘅小朋友咧係用一個用眼去睇先，就未進入到去用腦去思考。但係其實佢哋已經係接觸緊 STEAM 嘅範疇噶啦。我哋可以嘗試睇下係坊間有冇呢啲咁樣嘅學習嘅工具啦。咁同埋家長亦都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玩啦。有一個親子嘅一個作用喺度，係啦。好多謝你嚇。嗱，我又見到另外有朋友發言啦，呢位劉先生定劉小姐，唔好意思啊，因為見到你嗰個英文嗰個拼音咧，完全分唔出係咩性別啊。咁咧，我見到你話想要一啲咧家長對於呢類嘅課程啊，及講座啊咁樣。你唔係唯一一個，我哋都收到好多呢啲有興趣嘅。咁咧之後咧，嗱，如果各位咧都有關於呢個 STEAM 更加深入了解嘅一個需求嘅話咧，記得WhatsApp 聯絡我哋。咁咧話低俾我哋聽咧，你有呢一個興趣。咁到時咧，我哋出咗類似嘅呢一個課程啊，又或者有啲啱你嘅再唔係我哋專家傾下偈，邊一期會比較啱你咧，我哋通知你嚇。咁啊，無需要太擔心嘅，我哋好多呢啲課程係一定幫到你嘅。好，咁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先嚇。暫時未有喎。嗱，大家踴躍啲問，不過咧唔緊要。我一早咧，我哋之前咧有好多人已經問咗，俾你個樣你睇，哇，好多問題啊！咁咧就由我咧代表咧呢啲一早咁熱情有問題嘅朋友仔咧問下啦。好，嗱，我哋做家長啦，多數家長今日參加我哋嘅研討會啦。咁咧點樣喺屋企可以支援到？嗱，因為我知道咧，你剛才講咗好多咧，就係 STEAM 呢樣嘢係好專業㗎嚇。
有好多嘢我哋需要注意啊，各樣嘢。咁我哋呢個設計課程呢件事情咧，就留翻俾專業人士。但係家長可以做好多嘢嘅喎，喺屋企到底可以點樣去支持 STEAM 嘅教育咧，或者嗰個活動咧，或者喺心態上，或者喺一個表現上，或者同小朋友嘅相處上，我哋有咩可以做去大力推動呢樣嘢咧？咁啊，交俾你啊，Simon Sir。係冇錯，咁咧嗱我都知道而家家長好關心小朋友嘅學習啦，亦都係因應翻而家香港社會咧逐漸推行呢個 STEAM 呢個教育啊，即係其實而家已經係默默咁樣去進行緊噶啦。咁主要原因咧，我哋個社會咧係一路發展緊啦，未來嘅社會咧亦都係越嚟越快速添嘅。咁所以喺我哋而家香港嘅社會發展裏邊咧，我哋都好提倡係 STEAM 呢個教學咧，盡早係俾無論係即係幼兒開始，我哋俾佢。但係咧，我哋會有一個正確嘅概念俾翻出嚟啦。咁因為咧，我哋會好大機會、好大程度咧，會運用到咧係即係手機啊，或者係電腦啦呢啲咁樣嘅電子嘅設備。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喺俾小朋友去諗下點樣去正確去俾小朋友去接觸呢啲電子嘅設備嘅，而有學到 STEAM 嘅教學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藉住呢個講座咧，都係作為一個即係信息嘅傳遞啦。希望家長能夠去明白到喺佢哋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多個考慮。就即係唔好淨係俾個手機佢去睇或者去玩就算數，而係話咧多樣嘢，諗多樣嘢啊。對於佢將來小朋友喺俾咗個手機佢嘅時候，佢係咪學緊嘢嘅咩？咁如果學嘅時候，係咪坊間已經係有一啲可以透過咗電子嘅方式係俾到小朋友去學習嘅咧？咁樣咁呢個其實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嘢嚟嘅，我好相信吓。咁另外解答到一部分啊，我仲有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好有興趣嘅，就係家長咧應該營造一個乜嘢嘅家庭嘅氛圍啊？即係當然我哋攞住個手機啦，即係你剛才咁講啦，就係嗰個係一個消閒啦，睇小視頻啦，買淘寶啊，定係一個學習機咧？咁係有得揀嘅，我哋有得揀嘅吓。咁但係家長同小朋友嘅相處，其實咧佔據咗小朋友嗰個生活咧好大嘅一部分，即係差唔多佢家長就係營造佢嘅世界啦。咁家長應該用咩態度或者言行上有咩表現，係可以好有效咁引導到小朋友去到呢個 STEAM 嘅環境嘅咧？嗱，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問題，因為提到兩個字咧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留意嘅，就係一個態度嘅問題。咁我哋俾小朋友去學習 STEAM 嘅時候，我哋應該俾一個咩態度俾出去咧？咁樣就話當小朋友學習嘅時候咧，其實佢好似個海綿咁啊！你俾乜嘢佢咧，佢就會學啲乜嘢噶啦。咁如果你俾 STEAM 嘅項目俾佢，佢自然學到 STEAM 嘅嘢啦。係啊。咁但係咧，我哋作為係一個父母或者係個家長去俾呢樣嘢出嚟嘅時候咧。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好關心一樣嘢，嗰個小朋友係咪真正學到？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呢個就係正正係心態嘅問題。嗰個小朋友可能喺你俾佢嘅時候咧，佢未必即時學到。但係佢有機會咧，2日之後學到，又或者可能2個禮拜之後學到。但係佢都係學到啊嘛。即係我哋係咪要急於係2個小時之內佢就學到咧咁樣，同埋所謂學到嘅時間，佢係咪真係可以再一次運用出嚟 ？STEAM 最大嘅目標咧，最大嘅價值係咩咧？就係讓小朋友喺學習當中裏邊，係用自己嘅眼去睇，用自己嘅手去做，用腦去思考。呢幾樣嘢結合晒之後咧，就成為佢自己學習嘅一個模式。當佢小朋友喺佢喺佢突破當中，佢就會掌握到佢嘅學習嘅模式噶啦。咁所以我哋做父母或者家長，我哋唔使太大擔心，我哋嘅小朋友都係一啲叻仔叻女嚟嘅，放心。咁就算呢一刻鐘佢未曾突破到，喺下1分鐘佢可能突破咗。
我哋反而咧係多啲去留意，同埋俾多啲時間小朋友去做佢自己突破嘅時刻。我只係留意佢係一段時間之後，佢係咪已經學識，或者佢係咪已經突破到？當佢做到呢樣嘢咧，我哋就更加要明白我哋嘅小朋友原來佢真係可以做到嘅。呢個就最重要啦。我咧記憶中咧，你嗰個 PowerPoint 裏邊有3個字好吸引我，叫冇壓力。當然啦，我哋係喺俾小朋友學習時間咧，我哋其實我喺我哋平時嘅教學裏邊咧，我都營造呢個氣氛出嚟嘅，就係話小朋友佢喺學習嘅時候，佢可能好嘈，或者可能有好多情緒出現都好啦，我哋都俾佢即係去做呢樣嘢嘅。原因就係話咧，佢喺冇壓力底下咧，其實咧佢哋學嘅嘢先係真正佢哋吸收到嘅嘢嚟，學到最純嘅嘢。咁當然啦，係有正確嘅導師去引導係更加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冇嘅話咧，我哋亦都唔需要喺佢旁邊成日同佢講話，你最好咁樣做啦，你最好咁做。如果我哋係咁樣去處理嘅話咧，變咗我哋就係個小朋友就會根據你嘅指示去做啦，就唔係佢自己內在發揮出嚟係點樣做啦。咁變咗無形中咧，我哋係有機會或者有可能咧，我就係壓制咗佢自己嘅嗰個創造力啦。係啦。Simon Sir 講得好好啊！嗱，我咧就想喺兒童心理學呢方面咧就俾少少嘅補充。嗱，小朋友咧之所以學到一樣嘢，我哋期望佢咩？我哋期望佢講翻出嚟，或者表現翻出嚟，咁我哋先知道佢學到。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咧？呢個需要空間，需要信心，需要膽量噶。唔係我哋嘅膽量，係小朋友有膽話俾我哋聽，我識。嗱，呢個就係咁啦，咁樣。佢要有嗰個膽量咧，呢樣嘢係要去訓練，同埋佢需要安全感。大家作為一個家長咧，其實有好多時候我哋係希望做啲嘢，越做得多嘢，我哋就覺得咧，我哋付出越多咧，得到就會越多啦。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唔係噶，我哋要留翻多啲空間俾小朋友去做嘢，佢哋要有時間諗嘢，要有時間去消化，繼而佢要儲夠足夠嘅呢一個勇氣咧，佢先至開口講俾你聽，其實我係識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嘅係俾佢呢個空間，俾佢足夠嘅安全感。無論佢講乜嘢咧，我哋都接受。就無論佢識唔識，其實佢都係你嘅仔女，你都咁愛佢嘅，係咪？所以咧，最好咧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哋有知識嘅支持之餘咧，我哋仲有足夠嘅愛心嘅承托。咁咧就個小朋友咧就會咧生長啊，或者成長得好好。其實咧喺呢一樣嘢上面咧，我又滋生咗另外一個問題喎。因為咧，我哋嘅小朋友啦，就算我哋大人咧，其實嗰個成長嘅過程咧係好長嘅，特別係現在呢個社會嚇，唔好話小朋友啦，我同阿 Simon Sir 都成長緊，係咪？冇錯，我哋都每一天都要學習。係啦，咁先至可以咧融入到我哋而家咁急速嘅發展嘅社會嘅。咁所以咧呢個成長啦，呢一個叫做學習啦，甚至技能嗰個加強咧，係一個好長時段嘅嘢。咁好啦，我想問下啦，喺長期嘅眼光嚟講下，個 STEAM 係點樣融入到我哋成個人嘅成長啊？或者喺各個階段嚟講係唔同嘅長啦，係咪？咁應該係點樣去體現呢一樣嘢嘅咧？嗱，喺過往嘅教學模式裏邊咧，我哋亦都曾經聽過一樣嘢，就話小朋友喺學習中成長，係咪？咁我哋小朋友去玩嘅時間，佢其實都係學習嘅一個階段嚟嘅。無論佢跌倒啦，無論佢係掌握到可能盪千秋啦，或者可能係爬呢個好似馬騮咁樣爬一啲馬騮架啦，或者佢以前嚟講可能係跳一啲沙圈啦。其實你諗下就話喺呢啲遊戲當中裏邊咧，個小朋友咧，佢如果第一次接觸咧，其實佢係應該係好驚，係咪？但係如果佢有一班小朋友一齊玩嘅時候咧，佢就變咗佢唔驚噶咯。就算佢錯咗，其實佢都唔驚噶。就係講緊頭先我哋講緊係喺一個冇壓力嘅狀態底下咧，小朋友咧去學習。而喺學 STEAM 裏邊咧，其實佢喺學習當中裏邊咧係有一種分 day 嘅感覺嘅，因為佢哋喺做嘅時候咧，係每一個小朋友啊係做緊佢自己想做嘅嘢，係
完全發揮佢哋自己嘅創造力出嚟。咁當然喺佢哋發揮創造力當中咧，之前咧係需要學習一啲基本嘅認識嘅，例如咧係如果係喺高啲年班裏邊，佢要學一個叫做microbit 嘅課程裏邊，佢做一個智能家居嘅一個咁樣嘅學習嘅時間咧，佢第一樣咧，佢熟習嗰個電腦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啦，同埋嗰啲感應器係負責啲咩工作啦，然之後係佢哋喺程式上高點樣處理啦。咁其實一系列呢啲咁嘅嘢咧，其實佢哋嘅每一個範疇，佢都要識得去掌握同埋融會貫通嘅。咁如果佢翻返去頭先個例子裏邊，小朋友去學跳沙圈咁講，佢其實佢都要學習玩嗰個模式噶嘛。當佢學習玩嘅模式，其實佢要試嘅。當佢試嘅時候，佢可能會出錯。出錯喺覺得緊唔緊要咧？我哋要容讓一個環境俾佢哋覺得唔緊要，因為咧錯係有機會係一個必然嘅現象嚟嘅。嗱，最重要就話佢喺錯當中你學到錯係因為咩原因，而令到佢可以成功再做翻出嚟。咁所以我哋喺學習 STEAM 嘅學習裏邊咧，我哋係容許佢哋出錯嘅，同埋咧我哋會有個機會咧喺如果係課程裏邊嘅話咧，我哋有機會咧係讓小朋友咧係做佢自己嘅口頭彙報嘅。口頭彙報包括咗乜嘢咧？佢點樣做到啲嘢出嚟啦，或者佢點樣做唔到啲嘢出嚟啦。咁當一個小朋友係能夠咁樣講嘅時候咧，其他小朋友睇住呢個小朋友能夠咁樣去講佢自己嘅嘢嘅時間咧，第二個小朋友會跟住做嘅。所以我哋頭先點樣係話長期喺令到啲小朋友得益咧，就因為佢哋見到一啲例子，原來咧係唔會被罰嘅。原來咧係會係即係令到佢自己更加有自信心嘅。所以佢慢慢咧，佢就會養成一個佢自己一個學習嘅 pattern，令到佢更加積極咁樣學習，因為佢掌握到成功嘅竅門。